係量子嘅力學，叫做經典力學。其實你都識唔少經典力學噶啦。粒子，我哋身邊所有睇得到、摸得到嘅嘢，都係由呢啲粒子砌出嚟嘅。波動，水面上面就會有波動啦。光其實都係一種波動嚟嘅。干涉，震動方向一樣嘅波動呢，就會加埋一；震動方向相反嘅波動呢，就會互相抵消。呢個就係波動識得做，粒子唔識做嘅干涉現象啦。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咁簡單呢？咪住，電子唔係粒子嚟嘅咩？點解啲點散開晒，唔係兩堆點嘅？好似個干涉規律咁。電子唔係粒子，但係電子亦都唔係波動。光原來都唔係波動嚟嘅，光都唔係粒子啦。波粒二象性，此粒亦似波，非粒亦非波。量子相逢實驗，哇！其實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？點解可以有啲由點點組成嘅干涉規律嘅呢？依家我真係完全睇唔透呢個世界點運作喎，點算啊？就等我哋今日一齊嚟回答呢啲問題啦。原來就算呢個宇宙嘅運行咁神奇、咁黐線，我哋都仲有方法去理解佢。不過呢個理解係有代價嘅，我哋要放低一啲我哋對宇宙既有嘅成見，重新去認識呢個世界運行嘅方法，先至可以真係明白波粒二象性究竟係乜嘢一回事。等我哋仔細諗一諗粒子呢個概念啦。嗱，我哋翻去 BB 彈實驗嗰度諗一諗，其實我哋對粒子有幾認識嘅呢？嗱，就算你冇物理背景咧，你都應該幾清楚一粒粒子係點樣喐嘅。例如，如果 Agent B 喺呢度開槍，粒子彈打中呢度，咁你覺得粒子彈係點樣由支槍走到去個 screen 上面嘅呢？子彈前進嘅軌跡應該係一條由把槍嘅槍口去到個 screen 嘅線，因為佢係粒子啊嘛，粒子梗係沿住一條軌跡行噶啦，係咪？嗱，呢條軌跡唔係完全直嘅，因為有地心吸力會將粒子彈拉低少少。但係就算唔係直線都好啦，佢都仲係一條線嚟噶嘛，我哋都可以全程追蹤住粒子彈去到邊嘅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又假設Agent B 喺同一個位置，向同一個方向再開一槍，咁第二粒子彈又會點樣行呢？第二粒子彈嘅軌跡應該同第一粒子彈一樣嘅噃，嗱，因為開始嗰個情況完全一樣，支槍嘅位置同埋角度都冇變過，咁即係粒子彈應該冇理由要行另一條路啦，佢應該要沿住同一條軌跡打中個 screen 上面嘅同一個位置嘅，就係咁啦。如果 Agent B 向一個唔同嘅方向開槍嘅話呢，咁子彈嘅軌跡就應該要有相應嘅改變，令到子彈最後打中個 screen 嘅位置都有分別啦。如果 Agent B 隻手淨係喐咗少少啫，咁粒子彈嘅軌跡就會有少少改變。如果 Agent B 隻手喐咗好多呢，咁子彈嘅軌跡就應該有好大嘅改變啦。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，我哋都知道粒子彈係點樣喐嘅。呢個就係經典物理裏面嘅確定性 determinism 啦。成個世界呢就好似一個巨型嘅機械鐘咁樣，只要我哋知道呢一刻個機械鐘點喐，我哋就可以預測佢之後點喐。呢個概念我哋已經會去到一個習以為常到唔多諗嘅地步啦。例如呢個網球要幾耐先至可以跌到落地下呢？原來無論邊個幾時喺邊度將呢個波掟落去，我哋都可以用同樣嘅物理定律去預測呢個波跌落去需要幾耐嘅。每次當我哋搭 lift 俾呢個金屬箱拉上幾十甚至幾百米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係相信建造呢一棟樓同埋呢一部 lift 嘅人咧，都計過晒啲數，識物理。佢哋識得預測呢一部 lift 上去嘅時候會發生咩事，知道呢條繩幾時唔會斷，幾時係安全可以將我哋帶到上去，亦都知道呢一棟樓唔會無端端冧低嘅。每次你搭飛機嘅時候，你都係信任緊經典物理對於世界嘅準確預測嘅。你相信物理學家明白當啲空氣流過機翼嘅時候會發生咩事，
呢啲空氣點樣將成架飛機連乘客推上天唔跌落嚟，等大家可以安全到達目的地。物理學家就算連遙遠嘅天體運行都可以預測嘅。哈雷喺1696年預測一粒彗星會喺1756年再次出現。雖然佢個人呢就喺1742年過咗身，但係佢嘅預測冇錯，嗰粒彗星真係好似佢嘅計算預料，1756年真係翻咗嚟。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有啲嘢我哋都係預測唔到嘅咩？嗱，例如擲銀仔咁樣啊，擲銀仔係一個隨機嘅過程嚟噶嘛，隨機唔係就係代表咩都預測唔到咩？嗱，雖然呢，我哋係可以預測到擲銀仔結果嘅機率嘅，當銀仔越嚟越多嘅時候，佢哋出現嘅次數嘅比例會越嚟越近1:1，亦都即係話我哋知道公同字出現嘅機率分別係0.5。但係就算我哋知道個機率，都唔代表我哋可以預測到擲銀仔每一次嘅結果係咩噶嘛？係咪？嗱，其實擲銀仔嘅隨機呢，只不過係一種假嘅隨機嚟嘅啫。我哋預測唔到擲銀仔嘅結果，只係因為我哋未能夠完全睇到晒一個硬幣好複雜嘅運動。嗱，如果我哋小心觀察一次擲銀仔，好準確咁樣量度佢一切嘅狀態，咁我哋其實都有方法預測到擲銀仔嘅結果嘅。擲銀仔唔係隨機，佢望落去隨機，只係因為我哋唔係清楚知道個銀仔嘅狀態啫。嗱，所以呢個就係經典物理嘅威力啦。就算你唔識魔法，你都可以準確預測未來。咁量子力學又有啲咩分別呢？嗱，我哋試下玩一個遊戲，喺量子相逢實驗裏面估下啲電子打中邊度。我哋向個 screen 射一粒電子，佢喺呢度出現。好啦，如果支電子槍嘅設定唔變，而我哋再射第二粒電子嘅話，大家估下佢又會打中邊度呢？你估得啱唔啱呢？我哋再試下，大家估下第三粒電子會打中邊度？我哋再估多幾粒。咦？每粒電子唔單止次次都打中唔同嘅位置，而且你仲冇辦法預測到佢會打中邊度添。嗱，記住啊，支電子槍嘅設定呢，我哋完全冇改變過㗎噃。如果電子係經典物理裏面嘅粒子，我哋應該可以完全預測到佢哋嘅運動㗎噃。第二粒電子應該要沿住同第一粒電子一樣嘅軌跡，打中個 screen 上面嘅同一個位置噶嘛。咁係咪真係話量子裏面嘅粒子係完全冇辦法預測嘅呢？唔通量子世界就係一個完全冇秩序規律可言嘅地方？但係呢，其實電子嘅表現又唔係完全冇得預測嘅。當我哋有足夠多電子嘅時候，我哋見過將佢哋擺埋一齊，就會見到個干涉規律嘅。雖然每粒電子打中嘅位置我哋都估唔到嘅，但係大量電子嘅統計數據呢，就有跡可尋啦。嗱，就好似擲銀仔咁，擲銀仔每一次嘅結果呢，我哋都預測唔到嘅。但係公同字出現嘅機率呢，我哋係預測到嘅。量子力學會唔會都有類似嘅情況出現呢？會唔會雖然我哋冇能力去預測每一粒粒子出現嘅位置，但係其實我哋有能力預測到粒子喺唔同位置出現嘅機率嘅呢？甚至會唔會只要我哋睇得夠仔細嘅話，就可以見到每一粒電子打中個 screen 之前嘅位置同埋運動，進而去預測粒電子會喺咩位置打中個 screen 呢？量子力學嘅所謂隨機，其實係咪因為我哋睇得唔夠仔細咋？原來呢個世界嘅運作方式係更加奇怪嘅喎。我哋的確可以預測到量子粒子喺唔同位置出現嘅機率，呢個係 OK 嘅。但係呢，原來量子粒子嘅隨機唔係假嘅隨機，而係真嘅隨機嚟嘅。粒子未去到個 screen 上面嘅時候，
佢哋嘅位置同運動唔係唔知，而係唔可以知。粒子既唔係喺呢度，亦都唔係喺呢度，而係同時處於呢度同呢度嘅疊加態。切，你喺度吹水啦，作啲疊加態嘅詞語就當解釋咗，呃細路咩？嗱，我認真㗎。一開始我哋講過，我哋要放低一啲對宇宙既有嘅成見，先至可以真係明白波粒二象性究竟係咩一回事啊嘛。唔信嗱，我哋就可以假設下呢啲量子嘅現象好似擲銀仔咁，之後你就會見到我哋一直對宇宙嘅理解有幾咁錯啦。等我哋一齊諗下點樣預測呢啲量子物件嘅機率啦。呢嚿嘢叫做分光鏡，可以將光分成兩部分，射向兩個唔同嘅方向。大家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面都見過類似嘅情況㗎，例如一塊玻璃呢會將部分嘅光反射，另一部分嘅光呢就俾佢通過。呢一塊小心製作過嘅分光鏡呢，就會俾一半嘅光通過，另一半光呢就反射。我哋應該點樣理解分光鏡裏面發生嘅現象呢？大家係咪想知以擲銀仔嘅方法看待量子力學呢個觀念有啲咩問題呢？就等我哋天真咁樣由經典粒子嘅角度諗下，光進入分光鏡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啦。如果一塊分光鏡令到一半光反射過嚟呢面，一半光就直接穿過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提出以下嘅猜想：一粒光子即係光嘅粒子入咗去分光鏡之後，會有50% 嘅機會被反射，50% 嘅機會穿過。於是，一塊分光鏡就應該好似擲銀仔咁樣，按照50-50嘅機率，將一粒入嚟嘅光子隨機送去其中一個方向。咁樣，當我哋射好多粒光子入去分光鏡嘅時候，就會大約有一半嘅光子被反射，另一半嘅光子就會直接穿過啦。等我哋用實驗試下係咪咁啦。嗱，我哋喺兩個出口分別放一部光子 counter， 數一數有幾多粒光子分別由每一個出口離開塊分光鏡。實驗結果真係好似預期咁，我哋真係見到有一半數量嘅光子向上行，一半數量嘅光子向右行。切，所以分光鏡只係高級啲嘅擲銀仔啫。光子會隨機一係行呢邊，一係行嗰邊，簡單啦。你哋班物理學家唔好再嚇我啦。咩疊加態？你應該承認你哋只係明白分光鏡嘅細節。如果你哋努力啲睇得仔細啲啊，你哋一早就知道光子向咗邊邊行啦。喂，我仲未講完噶。世界係咪真係咁簡單呢？等我哋喺已有嘅 set up 上面再做多啲改良，光子可以向上行或者向右行嘛，係咪？嗱，等我哋喺兩條光子可能行過嘅路上面呢，都擺一塊好普通嘅鏡，光子射到去塊鏡上面嘅時候就會反射啦。光子可以行嘅兩條路徑呢，就喺呢度相遇啦。我哋就再喺呢度放另一塊分光鏡，於是射入去第一塊分光鏡嘅光就要喺第二塊分光鏡嗰度出嚟啦。成個裝置叫做馬克真德爾干涉儀 （Mach-Zehnder Interferometer）。光射入去第一塊分光鏡之後，沿住兩條可能嘅路徑射去第二塊分光鏡，之後啲光會喺邊個出口出嚟呢？我哋將光子射入去第一塊分光鏡入邊，睇下發生咩事。如果分光鏡只係高級擲銀仔，咁其實呢個問題好簡單啫。一粒光子進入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，就會好似擲銀仔咁，有一半機會穿過，一半機會反射。如果粒光子俾第一塊分光鏡反射向上走，咁佢就會遇到上面嗰塊鏡被反射去第二塊分光鏡。光子去到第二塊分光鏡嘅時候，又會好似第一塊分光鏡咁，有一半機會穿過，一半機會反射。如果光子去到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，唔係反射向上，而係穿過向右走，咁情況都應該非常相似。光子會俾下邊嗰塊鏡反射向上，行去第二塊分光鏡度。喺
喺嗰度，分光鏡又會再一次好似擲銀仔咁，令到光子有一半機會穿過向上，一半機會反射向右。咁樣講嘅話，無論光子喺穿過第一塊分光鏡嘅時候發生咩事都好，喺第二塊分光鏡，光子總會有一半機會向上行，一半機會向右行。於是，如果我哋將好多粒光子射入去個干涉儀入邊，我哋就應該見到大約有一半嘅光子向上行，剩低大約一半嘅光子會向右行。就等我哋真係實驗下，睇下會發生咩事啦。咦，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啲光子淨係由右邊出嚟嘅？唔通分光鏡真係唔只係高級擲銀仔？究竟量子世界嘅隨機性係咩一回事呢？嗰啲機率係點樣運作嘅呢？上帝係咪真係會抌骰仔嘅呢？乜嘢係疊加態呢？